左手揸住水嘅，小心啊！唔好淥到自己啊嚇！淥到自己姐姐有湯火煲啊！好啦，嗱呢個焗盅係俾你，焗盅比較大嘅，好，然後跟住咧，我哋就倒落茶海。咁呢個過程咧，我哋叫咩咧？我哋叫將所有嘅熱水清洗器皿一次啊！嗱，咁喺個過程裏邊咧，我哋要將好活潑嗰啲energy 咧落翻低，安靜。我哋咧沖咗烏龍茶咧，小心啊嚇！我哋咧就係從高慢啲從高到低轉圈轉到中間。嗱，以一個8歲小朋友咧，呢個壺咧係裝滿水嘅重㗎，咁所以應該係點㗎嚇？咁第一轉咧即刻出喎，點解咧？因為呢個咧我哋係洗茶咧係唔要嘅嚇，第一次。因為而家咧好多植物咧，你都唔知個含鉛量高唔高，或者咧小朋友咧嘅專注力，同埋咧亦都要訓練咧係叫佢哋發茶，其實俾信心佢哋㗎。我哋大人做得到嘅嘢咧，有陣時小朋友都做得到嘅。係啦，洗茶水倒咗佢。咁呢一泡正泡咧就飲嘅，出得。要小心㗎，出係熱㗎，不過唔緊要嚇，你哋得嘅，因為有屋企人睇住係咪？幫住咯。好啦，分杯咧，我哋通常就